1999年，我項少龍乘坐時光機返去2000幾年前，去見證秦王登基嘅歷史時刻。可惜，真正嘅嬴政早已經死咗。為咗可以翻嚟現代，我選擇鋌而走險，將一個叫趙盤嘅少年扶植成秦王。呂不韋、嫪毐被剷除之後，趙盤從一個入世未深嘅少年，逐漸變成兇殘暴戾嘅秦王。從今以後，寡人要大秦嘅天下永存萬世，歲歲不休。當佢做咗大王之後，佢同我之間嘅信任亦都開始改變。我知道繼續留喺佢身邊，只會惹嚟殺身之禍。於是我就帶埋我屋企人逃離咸陽，過住隱世嘅生活。爹哋，做咩啊？我要改名啊！改名？好言唔係幾好，改咩名啊？我想好似大雕咁樣，自由自在喺天上面飛。我要叫做阿宇。項羽？你就係項羽？全部人唔好喐！好得。烏博士，你睇下我一放監就嚟探你，同埋阿李小超老闆。時光機好耐冇見啦。其實我哋好內疚啊，一直諗住補償俾你。補償我咩啊？錢、名譽、人生。時光機係我發明，我應該係第一個穿越，就係因為一負秦勇。你揀咗項少龍，仲屈我坐咗20年監。我要攞翻屬於我嘅嘢。當年你想霸咗個時光機，修改歷史，我冇辦法唔阻止你。歷史係唔容許任何人改變嘅。未試過，點知唔得啊？開咗部時光機佢。Ken， 你諗清楚啊！你冇信號發射器翻唔到嚟㗎。Gary，你去攞個接收器。搞掂啦，阿爸。你同舅父上去先。Ken， 你咁做好大鑊㗎。我就係要搞大佢，我要取代秦王，做歷史上第一個嘅皇帝。春秋都只聽天地號令，天命
誰能扭轉運動？誰無誰，亂局亦一樣人定。誰在篡改劇情？別高興，別以為叫始祖。萬歲千歲。爹，停一停，俾大家休息下先。全部都係廢柴。休息一陣。哇！死得打到嘔黃膽水。哇！喂，你話晒以前都係將軍啦，啲體能咁差嘅。我點似得項大哥啊？咁多年嚟，體能都未下降過。唔係你估？你係廢柴啊！休息下先啦，我繼續。換人，阿寶儀啊，你過嚟我隊踢。梗係好啦。俾我。過嘢。哇！呢幕真係甩頭甩計啊！叫咗你唔好帶噶啦，爹，唔鬼醜樣。喂，你估我想帶㗎？你娘親要我帶啊嘛！呢個貪好睇咪成個叉燒包咁。入佢，你得。哎呀！喂，你哋打下先，我休息一陣。葉大夫，好耐冇見喎。有幾耐冇見啦？咁快打完第五個啦？唔快噶啦，項兄。燕國之後到齊國噶啦，第六國噶啦。冇錯，項兄之前一向料事如神，未知道對今次攻打齊國，你有何高見？得啦，你唔使柴啦。擦鞋？咩意思啊？就係即係話你好有禮貌咁解啊！失禮，有時我都覺得自己好擦鞋，係嘛？兩個唞順嚟先啊！哇，4個字，不戰而勝。不戰而勝？好嘅，波。嗱，不戰而勝就係咁簡單啦。而家就得㗎，如果將來有越位，犯規添啊！能夠如此輕易智取齊國，大王應該好快會揾到下一個目標。喂，你叫佢唔好搞咁多嘢啊，大佬，你個唞下啦。佢就係聽你嘅話。之前你叫我提佢唔好再諗長命百歲，佢揾神醫研究長生不老藥。死得！你叫佢唔好搞啦。呢個時代冇呢個科研嘅嘢噶。其實大王仍然好在意你啊，佢成日都提起你嘅。佢最近害咗幾多人啊？你叫佢食下齋，即係飲得啦。項兄如此用心良苦，打完第六國之後，我同項兄都唔會再見。你以後萬事小心。剔咩啊？死得，竟然買米添！喂，寶儀、二弟，唔好踢啦，閃啦！喂 ，good luck！ 啟稟大王，李丞相已經收到大王凱旋嘅捷報，將於函谷關迎候大王。今日果然項太傅神機妙算，我秦軍兵不血刃，不戰而勝。當然，更重要係大王英明，否則項太傅有更好嘅計謀都係冇用。項少龍，六國已經打完，
我一日唔再需要你幫我。檸檬茶，靚，好入飯。食飯。食飯。仲係咪打斧頭？叫你買1斗米翻嚟，買得半斗。呢個正啊！呢個好。大啖之後飽肚啊！係啦。阿仔自己夾啊！秦王馬上要統一6國，好快就會喐到我哋。呢度唔安全，我哋要搬。結班。胡家！大王，敵人嘅兵器前所未見，末將懇請大王先行撤退，返回咸陽。去揾項少龍。I found him. 捉到秦王。阿 Ken， 升嚟試下。搞掂，可以殺咗秦王啦。秦王會着呢種盔甲，你大王喺邊？一定要搬，搬幾遠都得。呢世都揾唔到我哋。你已經講過好多次，我哋都知道大王係假咁，係你捧出嚟噶嘛。只要大王打完碌光，佢就一定要殺我哋滅口。搬去邊唔緊要，但乜嘢都唔緊要。只要我哋一家人喺埋一齊，搬到邊度有個家。食晒你哋。
喂，我叫你攞入花紋嗰件喎嚇，白事賴晒，邊度有嘢啫？黃少龍，邊個響我傳筒？二弟，去廚房立老牛，你入翻去，快，好出嚟啊！嚟啦！馬上同佢療傷。黃少龍請令。大過嗰邊。梁真，我俾此人就是大王。喐啊！撳實佢啦！此為何物？呢粒係子彈，用槍發射出嚟。對方咩特徵？身穿奇裝異服嘅人，騎住高速嘅兵器，雙腳離地。幾聲巨響之後，我軍就死傷無數。是否與你神秘嘅家鄉有關？我嗰度啲人係唔會傷害你。寡人只相信你一個人。Really？ 你既然只相信佢一個人，就賜少龍一個免死金牌咯。放肆！放肆？邊個放肆啊？徒弟迫害師父先至放肆啊！我哋為咗你提心吊膽咗10幾年，仲唔夠咩？全部人冇喐！微臣該死，微臣該死。大王恕罪，大王恕罪啊！原來秦王係咁嘅樣，大膽狂徒，竟敢口出狂言，捉住佢！咪亂嚟啊！除低支槍佢。你哋咩人？你點嚟嘅？係咪 IQ 博士派嚟？啊，唔係，係咪烏博士派嚟嘅？What's this？ 豈有此理！起你個頭，做乜嘢啫你？懶叻咁，佢爭啲想講噶嘛？你只係同大王交代。微臣罪該萬死，罪該萬死啊！叛黨為何人？臣只知道叛黨並非凡人，此等人來自何方？為何興兵作亂？臣並不知情，求大王恕罪啊！佢都係被逼嘅啫，你咪唔殺人唔安樂嘅啫。為何換上此人衣物？此人並非如你一伙，此兵器正是所謂嘅槍。爹，你有咩武器啊？佢刀劍仲厲害？呢個型號我都未見過，唔好留喺度啦，走！保護大王！
唔收到啊？唔好殺秦王！你攞嚟！去掘佢哋。想唔到你家中有此秘道，呢個屠宰路線本嚟防你，有一日嚟殺我嘅，太細都估唔到，今日我嚟救你。邊個人渣設計你個掣懶秘密咁嘅啫？老爺，睇住你老母。山寨見啦，執生。拉達，同兩位將軍上車。活像要保護大王。不必啦，寡人有項太傅。Let's go！到未？用力啊！拉上！冇啊！長官，長哥。大王，是否無恙？你部車牌㗎？我冇事啊嘛。小龍在何處？大王，爹，係我。小龍。二弟，霆鋒，你哋去揾你丞相，你哋兩個山寨。熄燈，熄燈。仲以為你唔理我添。何兄，帶佢哋返山寨，我要揾大王。Thank you。好長啊！
喂，唔好理阿祥，你知邊個係徐王啊？分開追啊！係寡人，幫我睇住。師傅剛才話，飛刀係用嚟防寡人，師徒一場，師傅又何須防寡人？你都知師徒一場咩？我而家有老婆有仔，我可以唔防你咩？咁耐以嚟，你有冇諗過要殺我？有。但想同做係兩回事。六國已經打完，我要佢做嘅嘢已經做晒，叫你唔好做嘅你就走去做。話俾你聽，呢個世界冇長生不老藥噶嘛。我問你啦，如果我今次可以安全送你翻去秦宮，你可唔可以放過我一家人？如今係你家鄉嘅人唔肯放過寡人，嗰班人既然嚟咗，是否表示師傅有機會回自己家鄉？我痛
喂，幫手，幫手！放手吧啦！啊，你條蛋散啊！你慢慢，慢慢。你做咩啫你？你咪唔殺人，你唔過癮咩？有冇事喺手 ？Sorry 啊。咩要殺佢？啊？你哋嚟嘅目的係為咩？最應該死嗰個係你啊！你做乜唔翻去啊？呢個我唔想翻嚟，我唔知幾想翻去啊！講你都唔明噶啦，嚟啊！學兄，你冇事就好啦。呢位係幫我鎖起佢先。係，謝謝。小龍，咩事啊？項少龍，你哋真係師徒情深。多年嚟，你見咗呢個城寨同秘道，為嘅唔係就係防範此人咩？今日你竟然引狼入室，唔係啊，大佬，俾下面啦，話晒大庭廣眾，我都為勢所逼啫，幫手。行事，見到寡人仲唔下跪？大王，戰內民喪向來說話不多，只係想向大王表達敬意啫。寡人面前用穿夫如虎方式，退下。此處並非大王耀武揚威之地。大膽狂徒，竟敢如此對寡人說話！得啦，知你威啦，好心你出少句聲啦，等我搵到安全嘅地方俾你休息下先啦吓。項少龍，咩啫？鬼殺咁嘈咁，都係為你好啫，呢度最安全噶啦。喂，幫我睇住佢，佢呢度好多仇家，執晒。知道。爹，頭先我聽石頭哥講，佢同文桑姐姐嘅家人都係因為大王引發嘅戰爭而被殺，或者係俾人捉去服勞而死嘅。做我哋應該要做嘅事，大概就係佢。唔係叫項羽咩？羽名叫寶儀。今年你應該20歲。當年寡人拜你阿爹為師嘅時候，年紀比你更少。
呢個山寨俾我哋遠離戰亂20多年，之但係你今日帶個罪魁禍首嚟到呢一度，不單止危及你嘅家人，亦都威脅我嘅徒兒。廷芳同琴清都唔敢啊，但係我敢。到底為咗趙盤，你仲要盡心盡力到幾時啊？我嘅事我都有責任，我唔可以唔理呢個徒弟嘅。為咗佢，犧牲你嘅家人同埋朋友都無妨。你哋都係我家人嚟嘅，我係唔會犧牲任何人。我信咗你20幾年，我只係想提醒你，親疏遠近，有時難以兼顧。凡事總要取捨。基利，阿丁，收唔收到啊？秦王喺邊？呢個樹林，長期大霧，放我喺南邊。你唔使旨意揾到佢哋。嘅啊，唔，老闆啊，即係咁，我啲兄弟一個死，一個失蹤，秦王又唔見埋，咁你諗住點啊？你放心，我一定會揾到秦王。項少龍唔會唔理佢屋企人。好，嗱咁啦，我嗰兩個兄弟啲錢，到時候俾晒我。姐夫啊，基利會唔會係俾項少龍捉咗翻去？喂，做咩？食啲嘢先。熄機。咩嚟㗎？開機。聲控㗎。依家啲手機都係聲控㗎，而且佢淨係認到我把聲。我話開機咧 ，Thank you。哇！而家嘅畫面可以隨時變大嘅。哇！用手指撩就得㗎，好得意啊！哇！菠蘿油蛋撻、紅豆冰，正啊！你好掛住香港咩？俾翻你啦，費事整壞你啊！邊有咁易壞？依家啲手機都係國產 Made in China， 充一次電用1年㗎。唔係話呢個頭先嗰部電話？嗯。哇！我以前啲電話邊有咁先進啊？咁都叫先進啊？你真係鄉下仔啦！喺我個袋度拎嚿嘢出嚟啦，呢嚿嘢就勁啦。就係呢個？呢個就係我阿爸最犀利嘅發明。哇！叮當個百寶袋啊！電單車。佢唔止係一部電單車。一睇就知佢部吸塵機添啦！哇，離地嘅，點控制啊？意念啊 ，drive with your mind。
冇飛嚟㗎。意亂飛行？哇！你老豆見過 IQ 博士喎。我阿爸本身係李小超科技公司嘅研發主管，時光機係佢發明，但係李小超揀咗你第一個穿越，結果你一直冇返嚟，呢件事要有人負責，佢就係咁俾人屈咗坐監。Sorry 啊，累咗你老豆添。你點解唔返去啊？你返去佢就唔會坐監啦。咁你今次嚟嘅目的又係咩？佢想取代秦王，自己做皇帝。仲有佢，只為何物？好嘢嚟㗎，我可以保你一命。師傅唔係成日威喺你身邊度保護你。如此之薄，看起來並不堅固。你着咁厚做咩？你驚凍啊？快啲着添啊！你仲有咁多仇家。想不到民間對寡人之恨意如此之深。咁你又知唔知道？因為你有幾多人家破人亡啊？統一天下，豈能毫無代價？如果寡人現在遭遇不測，只會引發更多戰爭，死更多人。當年我逼你辦嬴政，話就話為咗顧全大局，其實都係只係我自己想翻香港。你今日變成咁，其實都係我一手造成。你知唔知而家你每殺一個人，我都覺得自己好似有份咁。你山洞仲問我想唔想翻去家鄉？其實我真係已經冇諗好耐，但如果可以，我係話如果真係可以翻到去，話唔定係有幾好嘅結局。快啲追咗佢，唔好令我擔心。師父，本已應承你，等此事過後，師父無需再擔心一家人嘅安危。20年嚟，有句說話盤兒一直冇同師父講，多謝。二嫂受重傷啊！有人中槍，有冇辦法？睇下傷口，好彩子彈射穿咗，彈頭冇留喺身體度。呢支針可以幫佢增加白血球同埋血凝素。呢個 laser 可以殺菌消炎，幫佢愈合傷口。反轉個身。乜人？大哥，對唔住。你休息下，聽翻嘅事，我諗辦法。OK。多謝你救翻個二弟，好在你未來啲科技係咁犀利。科技用得好可以救人，用得唔好咪好似嗰部爛鬼時光機咁咯。你同我都係時光機嘅犧牲品。
我從來都唔覺得我係犧牲品。起碼我盡咗自己最大能力去過一啲我覺得開心有意義嘅日子先啦。睇到啦，你有老婆有仔有家人有朋友，過得好幸福。你老婆同Kelly 收唔收到？喂，項少龍，你老婆喺我度，你個女都喺我手上。咁一個換一個咯，用我老婆交換你個女，唔得，一個換兩個，我個女加埋秦王。我只可以換你個女。咁我要交換秦王，叫我個女聽。阿爸， Kelly， 先顧全大局，交換秦王。項少龍，聽實啦，30分鐘後喺木頭車度見。如果嚟嘅唔係秦王，我就撕票。好啊，30分鐘。都唔知顧全嘅係咩大局，連自己個女都唔要。我嚟呢一度係為咗彌補同佢失去嗰20年，但係佢就淨係掛住做皇帝。我知塊玉牌喺你度，俾我。當年喺靈尋執到師傅呢塊玉牌之後，呢塊玉牌陪咗寡人20年。見玉牌如見師傅。我喺度，我喺度，你睇我得㗎啦，俾塊玉牌我。Thank you。我接收器，不過冇電㗎。如果萬一你老豆個接收器有咩問題，你又充電帶晒佢哋翻去。咁你咪冇得翻去咯。你仲未答我，你會唔會翻去你家鄉啊？當年為咗你決定留低，呢20年嚟，我從來都冇後悔過。開頭！大王在此。少龍呢？走。跟住佢哋。Tim，this is 秦王。只要捉到佢，我哋就可以入去秦宮，裏面全部都係古董啊！
不過而家我哋首先要諗嘅係點樣可以攞到翻去嗰個接收器，然後就做低佢哋，所有剩低嘅錢就我哋兩個分。寡人勸你考慮清楚先。若然你殺咗佢兩父女，接收器又唔喺身上，你哋一樣翻唔到去。你咩意思啊？啊？寡人有一個好辦法。只要你哋兩個帶寡人回宮，寡人就可以將當年項少龍留低嘅接收器交俾你哋。好彩啫，無謂打打殺殺。What the hell？ 為何要 help 寡人？唐兄，我翻嚟幫你。殺咗我，你哋都翻唔到去香港。頭先我講嘅嘢，信唔信隨便你哋。得唔得？胡總，你頂得住？寶儀，琴聲。我哋呢邊嘅巡邏係假噶。基連，你冇事啊嘛？飛啊！我揾到基連，佢冇事。秦王就喺鐵籠入邊，你 stand by。收到。走啦！為咗顧全大局，你哋揾到秦王就走先啦。翻香港嗰陣通知聲得啦。基連，我哋就嚟成功噶啦！我做咗皇帝，你想要乜嘢？爸爸都可以補償俾你噶。我唔係要咩補償啊！你為咗做皇帝已經害死咗好多人，有報應噶。你唔好再錯落去啦。我而家冇時間同你解釋啊！走啦！無論如何，你哋都唔可以出去。寶儀，
走！大王，高義，大人，有事嗎？傷及何處？大王。阿爸，收手啦！我好想翻香港啊！你有接收器，我哋翻去啊！翻香港，我可以做咩啊？10幾年嚟，我連最基本想陪下你都做唔到，點樣彌補都唔夠。我唔係要啲咩彌補，呢10幾年我冇咗你，依家我有啦，呢個就係最好嘅彌補。我唔明你點解仲要喺度做皇帝？我做咗皇帝，就證明歷史可以改變。我一直都係啱。阿爸，項少龍唔翻去係有原因，佢冇得揀啊！你唔好再糾纏過去嘅啱同錯啦。我陪你翻去重新開始，趁我哋而家仲有得揀。去兩銀即個醫療包，熱水、針線，快啲！豪長官出咗事啊！頂住！項兄，保護好我哋嘅家人。豪中官，大小姐，恐怕我唔可以再照顧你啦。來生再見，各位。豪中官。你再如何自責，陶總管佢都唔會死而復生，倒不如你盡快想辦法去保護大家。親疏遠近，總要取捨。我唔會再為我嘅徒弟犧牲我屋企人。你自己揾李師。徒弟就係我屋企人，佢今日奮不顧身咁救寶兒，都係為咗你。
你成日話唔想改變歷史，咁如果嗰班人取代咗大王，我哋點啊？小龍，我哋由始至終都唔想幫大王，而係要阻止其他人改變歷史。但如果你依家放棄，咁陶總管同大家嘅犧牲就變得完全冇意義。對唔住，我會送佢返去。請俾我為師父、義父同埋文桑報仇。哎呀，恭喜晒啊，恭喜晒啊！終於救翻個女翻嚟啦！你做咩啊？收聲咯你！冇，我淨係想知，幫我哋翻去嗰個接收器喺邊啫？咩意思啊？有啲咩意思啫？我就係想睇下。之前咪俾你睇過咯。睇多次唔得啊！你咁快想走啊？我哋任務都未完成。唉，啊！你個女就安然無恙，但係我兩個兄弟就死咗，秦王又捉唔到，好似唔啱做啊！我而家唔玩啦，接收器喺邊度？開槍咯！你永遠都唔會知道個接收器喺邊，到時唔止錢攞唔到，邊個都翻唔到去。秦王已經俾我殺咗，入到皇宮，金銀珠寶任你攞，你中意幾時翻去就幾時翻。原來已經攞到秦王個樣。項少龍好快會追到嚟，我哋會先入宮，你同阿添留低，殺咗佢。我要同你一齊去。你同阿添留低。我要同你一齊去。咁即係一拍兩散。我同阿添留低，你哋3個入宮先，滿意啦啩？項少龍唔死得。食唔食花生啊？口渴嘛？需唔需要飲水？地圖同指南針得我，死得啦！沿途記得小心太陽啊，義父。生得平平無奇，真係唔適宜曬到咁黑。真係 hit your run，係麼？頂你個肺啊！由此處出發，一直向東北方行，繞過2座山，過一條河，再到達函谷關，揾到利是。執嘢，係。我同阿石頭行捷徑嘅截據地，你啊行大路去揾利斯。好嘢，其他人交俾你。小姐。寡人腹背受，身邊幾位武將皆犧牲陣亡，幸得2位庶民相救，方能抵達函谷關。大王出征齊國之前，屢次與微臣商討，凱旋之後
如何重賞項少龍，如何封官嘉爵。可恨項少龍佢竟然恩將仇報，罪該萬死。寡人逃脫後，項少龍與其逆黨，必然不會就此罷休。李丞相務必提高警覺。遵旨。丞相，大王攻打齊國前，並冇提及封官嘉爵此事。叛黨竟有如此厲害武器，幸好萬兄你大難不死。只係大王手下留情，大叛黨精通妖法，可將容貌變得與我們一模一樣。不如在下就入去拆穿佢哋詭計。而家入去，只會打草驚蛇。那如何是好呢？既然大王已經揾到項太傅，佢必定會將真嘅大王帶翻嚟。我對項太傅有信心。哎呀，將寡人，真係以為自己係皇帝啊！我掂啊你！上嚟，喳林啦！義父啊，不如步行啊！救命啊！我哋俾人襲擊，唔知係咪項少龍？你哋翻嚟先啦。大王已下令，項少龍與其逆黨格殺勿論。咁你仲殺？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大王喺邊？冚清廷芳寶儀同大王喺關外，快啲派人去保護佢。我入去搞呢個木牌貨先。梁惠威，在。啟程護駕。老。姐夫，項少龍已經過咗關口，飛緊入嚟啊！人嚟，再捉拿我來刺客項少龍，與其一眾逆黨，格殺勿論。落。姐夫，秦王仲未死啊，入緊嚟啦！秦王仲未死？你哋唔係話殺咗佢啦咩？無論如何，等我殺咗秦王。本王在此，統統有為。姐夫，個大軍撞不揮騎兵已經到咗啦。姐夫，擋唔住秦王啊！咩啊？我哋冇帶槍噶，佢哋入到嚟，我哋死梗噶。眾將士聽令，捉拿逆黨！阿 Ken， 你唔好同我玩嘢啊！啊！即刻同我準備好你個接收器。妖夫實在太搖曳啦，我告辭啦！
好彩我冇空肚食早餐嘅啫，真係欠咗我撚。基利，喺山寨裏邊，你同我講過啊，項少龍係咪可以保你安全？佢應承過我會幫我哋，同埋佢手上有接收器，話唔定秦王嚟到之前，佢就有辦法送我哋翻去。嗰個接收器已經係幾十年前嘅版本，到而家都唔知仲用唔用得。就算得，嗰個版本最多只可以帶走2個人，你同舅父翻去先。秦王入緊嚟㗎啦！快啲攞個接收器嚟充電。刀斬！快啲充電！快啲！點充㗎？我點知啫？你個府城20幾年前，你部接收器只係可以送2個人翻去，應承我送我阿爸同舅父啊！邊個接收器我？點充啊？點充㗎？個接收器要叉咗電先可以送你哋走。我唔理，我唔要你嗰個，我要呢個，我而家揸走。俾我！你充啊！你同我插滿電佢，我如果翻唔到去嘅，你哋都死緊！唔好同我玩嘢啊！阿添，過嚟幫手！快啲充電！我喺點樣充電先可以打開佢啊？阿爸。試下用呢個充電器。你俾佢先，我爭取時間。嚟，交俾我。石頭，過嚟，幫我睇個舊嘢，好俾人搞。拿下總液堂！關門！冇我命令，不得外進。大王，等我處理，我盡快送佢哋走。寡人絕不饒恕，無從寡人之徒。你話項少龍會講得掂大王俾我哋翻去啊？佢點會放我哋走？我打咗佢3槍，項少龍講乜都冇用。個接收器就抽個電㗎啦，我哋拖延時間。如果接收器着咗，你走先。喂！所有人退下！
我先係真正大王。大膽逆賊，拿！你假扮寡人，拿！你係咪一定要趕盡殺絕？唔好再阻撓寡人。個玉牌衝完結之後，佢哋就會走噶啦。黃少龍，你以為寡人當真不敢殺你？阿姐，唔喐！阿爸，呢10幾年嚟，你承擔咗你唔應該承擔嘅嘢。如果可以返去，就好好生活。只係呢一次，我唔可以陪你啦。仲有下一世嘅話，我仲想做你個女。對唔住，對唔住。到我去攞接手器。所有人講，不得離開。逆賊別忘，寡人乃天命所歸，無可取代。天命？歷史話我知，你得返10年命。放肆！你嘅朝代將會滅喺項羽手上。爹哋，爸爸而家嚟陪你啊！所有危及寡人霸業者，殺！黃少龍，你一直都知，你聽我講啊！診所月嘅我知道，你真係癲咗！黃少龍，你啊！大家唔好輕舉妄動。放開我全家！
難道要寡人放任你兒子滅我江山？我今日點都要走啦！普天之下莫非黃土，你又能逃往何方？要你嘅人幫我準備條船。項少龍，船已備好，係時候釋放大王。李斯，叫我哋唔好跟咗嚟。停步！上船。放過我哋，我擔保，你以後唔會見到我。放你！就算天涯海角，寡人都會追。你見山寨，收益多，知道寡人嘅將來，卻刻意不提。我同你講都冇用，要發生嘅始終都係要發生。若見如此，你就忍心看住寡人俾你兒子所滅？你唔俾係同名同姓，一定係我仔。呢條世有咁多人姓項嘅，你唔全部殺晒佢？做寡人霸業者，一概不留。呢個係寡人嘅命。呢個唔係你嘅命，係你有病。歷史係冇辦法改變，要發生，始終都係要發生。正因為歷史，所以你不能殺寡人。係。但係仲有一個原因，壓佢落去，食晒成碗糞便。呢度唔止10兩啦！要殺就殺，我做咩事要殺你？如果我係你啊，佢何德何能？憑什麼本領做本公子師傅？嘿，我哋本領就大把啦。仲你？超星就同意一拜。因為平時冇人同你講道理，所以先搞成你今日咁。所以李師傅，我由今日開始起，除咗教你功夫之外，仲會教你一啲做人嘅道理嘅，知唔知啊？師傅，從來都冇人同我講此番說話，只係師傅咁關心我。傻仔嚟嘅，點會冇人關心你咧？將來你一定會有機會出人頭地。正然知道，師傅呢度我無親無故，最親嘅人就係你，你唔好走啦！大個仔㗎啦，你唔好成日當我奶媽咁掠住我先至得㗎，乖㗎。難道師傅唔想同盤兒一齊分享成果？我而家最希望嘅就可以同我兩個婆翻去鄉下耕下田、種下花咁，開開心心過埋下半世。項少龍，寡人以後唔想再見到你，你好自為之。曾經，你同我講，你當我係你親人，呢20幾年嚟，因為我想唔係當你係我個仔，
盤兒仲有冇機會再見到師傅？我係碎咗個玉牌，留喺身邊，持續派住件師傅。同你識咗20幾年，師傅就只係可以陪你行到呢一步。記住師傅一句說話，順天而行。冇錯，師傅。大王，弓箭手已經準備，只要大王一聲令下，項少龍插翼難飛。立即回宮，諸多委員一概動工。大王，戰事剛休，舉國尚待恢復元氣。微臣恐怕光陰不多，要完成霸業，犧牲在所難免。如此，項少龍之事，通知史官，寡人命人出海求藥，今特來屬下。諾。今夜之事，若有半居流言傳出，殺！今夜之事，若有半句流言傳出，殺！阿姐，我哋仲會唔會翻嚟啊？師傅，如果當時你可以翻到你嘅家鄉，結局會唔會唔一樣？每一個選擇都會創造一個新嘅宇宙。今次就等我帶你去第二個宇宙，睇下另一個結局。
我同你介紹，呢兩位係我老婆，呢個係我個仔，佢係我徒弟，佢李斯。而呢一位，你當初送我翻去就係為咗佢秦王啊！啊，為咗安全起見，如果你哋唔介意，我要幫佢哋全部人做 body check。放心，跟佢哋。哇，好靚嘅火球啊！無意中見識到師傅嘅家鄉，師傅嘅家鄉如此厲害，長生不老藥必然隨處可見。師傅可否幫我？我都話俾你聽，呢個世界冇長生不老藥㗎，乜你咁盲塞嘅啫個人？師傅唔好呃我，乜你好怕老咩？不如咁啦，我帶你去整容啦，好唔好？整容可以長生不老，係講笑啫。20幾年啦，我終於可以親眼見到你家鄉。呢處真係好神奇，但晚上咁明亮，如何入睡呢？你唔係擘大隻眼瞓覺嘛？呢度就係我家鄉，20幾年，估唔到變咗咁多，咁先進。過坐啊！食啦！阿龍，3個時辰之後，又未食安眠藥嘅，阿黃科我進食。快邊啊！嗱，呢一杯就真正嘅凍檸茶啦。咁多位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得啦得啦，快啲食啦！公主，朝鮮公主。我唔係朝鮮，我叫 Maggie 啊。係 Maggie 係我哋公司員工。佢話佢自從懂事之後，一直就有喺戰國時代生存過嘅鮮明記憶，直到有一日喺公司見到同你，sorry， 見到同你一模一樣嘅秦俑之後咧，咁所有嘢就 make sense。你當年穿越，凡係同你相識、對你發生感情，又因你而死嘅人，必須要同你翻去修正你所改變嘅命運。係真唔係？珍珠都冇咁真，試下。項少龍，當年多謝你願意參與我哋嘅實驗，咁多年嚟辛苦你啦。我要多謝你哋先真，如果唔係你哋，我都唔會有個咁幸福嘅家庭。保重，
我以後都唔會翻嚟。春秋都只聽天地號令，天命，誰能扭轉運程？誰無誰，亂局亦一樣人定。誰在山崗？首先好開心有機會參加呢個台慶日嘅演出《尋秦記》啦，咁自己喺戲裏邊就俾咗好多心機去做，同埋度咗好多比較現代人術語嘅對白落去啦。咩啊？你買股票定買樓啊？咩？我都話你講。尋秦記本身嘅意思就係話翻去古代秦朝嗰陣時候去揾阿秦始皇咁嘅意思。係我第一套古裝劇啦，咁其實已經係有啲緊張。哇！真係有點穴嘅喎。你唔好咁大力咁。又叫人不知，除非己無畏。記得。真係。你講嘅嘢我一定信㗎。早講啊嘛，等我講咁多嘢。哎呀！哇！你個樣幾似耶穌？大哥，你真係你笑乜嘢啊？哇！希望大家會覺得呢部戲係一部開開心心嘅戲啦。天命最高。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營造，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別叫到天命最高。